大家好，我係龍普婷 ，Wicked in Canto 粵語音樂劇翻譯計劃嘅主辦、策劃同填詞。今次呢個計劃，我將膾炙人口嘅百老匯音樂劇 Wicked 全部歌曲翻譯成粵語，聯同 New Gen 邀請咗2位聯合音樂總監同埋17位演員朋友一齊嚟演繹呢一個關於難為正邪定分界嘅故事。咁呢一個計劃起源咧，大約於1年前，小弟一時興起填咗其中一首歌 One Short Day 嘅其中一句啦，自此咁就一發不可收拾啦。用咗大約9個月時間度啦，就完成咗呢20首歌嘅粵語填詞。而家就好想將呢一份嘅成果公開出嚟，同咁多位喜歡 Wicked 呢一個音樂劇嘅觀眾朋友一齊分享。我哋好希望可以透過呢一個計劃，引起大家對粵語音樂劇嘅關注，亦都希望可以啟發到更加多新一代嘅粵語音樂劇填詞人，為香港劇界注入新力量。錄音同埋拍攝嘅工作咧，而家都進行得如火如荼㗎啦，相信大家好快就可以見到我哋嘅成果。到時我哋將會喺 IG 嗰度發表歌曲嘅精華片段，而完整片段咧就會上載到 YouTube。希望大家多多支持。希望你祝你哋好運。